哎呀，啱啱好食嘅，餓到我打冷震啊！喂，你一明格？你認錯人啦！唉，餓到我跳舞啊！諗先，筷子、幸運餅全部都齊曬，打開先，哇！真係新鮮熱辣啦！呢包同埋呢包都係啊！ 你睇下，睇下先，哇，夠曬香啊，香噴噴啊，長壽面啊，哇，你睇下，新鮮熱辣啊，長壽面。大家好，我係 Yan King Cook 恩能煮嘅節目主持人恩文達。有時候咧，我咧都唔想自己喺屋企煮嘢，我就去附近餐廳啦，品嚐咧。 各間餐館嘅美食，你發現咧最近咧嗰啲客人咧少咗好多喎。而家咧我唔使咧好似以前咁要等咁耐啊去等位啊，大家咧都咧關注咧疫情咧嘅發展喎。最近所以咧好少咧出餐廳或者甚至乎咧唔出餐廳食嘢，但係對於做餐廳嗰啲人嘅生計咧啊，而家啦面臨困境啦啊，尤其是咧嗰啲咧小型嘅餐廳。 要食好嘢，最簡單咧就係咧，好似我咁啊，點外賣？好似咧，我菜單咁，一下就搞掂，快捷便利，外賣試下先嚇。嗯，仲好食過我自己煮啊！簡單快捷，嗯，記得唔得閒出邊食嘢。 冇時間出食嘢，點外賣？